大家好，我係葉迎飛。劉永最近喺個視頻嗰度講呢，佢話佢學過截拳道，佢係李小龍嘅徒弟。點解阿劉永佢喺70歲過後，佢先肯承認話學過截拳道係李小龍嘅徒弟呢？點解佢後生嘅時候佢唔講出嚟呢？究竟內裏有咩原因呢？係喎，葉迎飛你講起就有啲怪怪地啦。做李小龍嘅徒弟係一件好光榮嘅事啊！嗱，好似阿羅禮士，人哋空手道7屆冠軍，人哋都係李小龍嘅徒弟啦。伊魯山道呢啲咁犀利嘅高手都係李小龍嘅徒弟，我真係唔明點解阿劉永後生嘅時候唔講出嚟話跟李小龍學過功夫，學過截拳道，係李小龍嘅徒弟。而家喺70歲過後，先承認話跟李小龍學過功夫，係李小龍嘅徒弟。阿邢師傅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析一下阿劉永點解會咁樣噶？嗱，我哋最初認識阿劉永呢，就係喺李小龍嗰套《唐山大兄》裏面。劉永喺戲裏面呢，就飾演一個餐廳侍應，同阿李小龍係同事嚟嘅。咁佢喺入邊呢，就試過阿李小龍啲功夫，我哋喺入邊亦睇到阿劉永嗰啲身手。當時佢嗰啲身手呢，就幾空手道式嘅。我哋首先就講一講下劉永個背景先。劉永個父親呢，本身係一個海員嚟嘅。原來佢嚟到香港之前呢，喺內地呢，係一間輪船公司嘅老闆嚟嘅，仲係當時嘅地區首富。哇！原來阿劉永個父親咁架勢嘅，佢嘅母親呢就叫黎文。我諗舊一撮人呢好多都認識佢啦，因為以前嘅粵語長片呢，扮一啲好善良嘅媽媽呢，就多數係阿黎文飾演嘅。咁佢母親係一個好出色嘅甘草演員。阿劉永喺細個嘅時候就經常去片場嘅。同阿七小福嗰啲玩埋一齊，可能大家嘅年紀差唔多啦。喂，阿葉迎飛唔係喎，阿劉永話細個嘅時候經常同阿李小龍一齊玩嘅喎。佢哋係認識，但係其實李小龍大佢好多嘅。李小龍大阿劉永11年，咁你話佢喺片場嗰度同阿李小龍經常玩，就只不過係一個大哥哥對住一個小朋友。咁當然啦，佢父親李海泉同阿劉永嘅阿媽黎文，大家都係粵劇同電影圈嘅老朋友。咁當然阿李小龍對住阿劉永就當佢係一個小弟弟咁樣啦。咁劉永都學過好多功夫㗎喎。劉永學過柔術，學過空手道，學過6合8法拳。原來劉永有一個契爺，就係當時大導演阿羅維喎，就係拍攝《唐山大兄》嗰個導演喎。而且阿李小龍同阿羅維呢都好欣賞劉永嘅功夫，覺得佢嗰個功夫底子唔錯，所以拍完《唐山大兄》呢，猛龍過江仍然揾阿劉永喺裏面飾演一個角色。另外，我哋後期熟悉阿劉永呢，就係因為佢入咗亞洲電視嗰度拍呢個秦始皇。哇！佢當時扮呢個秦始皇啊，夠晒霸氣啊！當時嗰個劇集喺亞視嗰度啊，都好轟動。但係劉永呢，一生呢都桃花唔少。劉永曾經同亞視一位女演員叫文雪兒就拍過拖啦。阿文雪兒原來係阿元秋個妹妹嚟嘅，呢件事係幾十年後先知。咁另外佢第一任太太呢，就叫戴良純，係一個台灣女演員嚟嘅。咁其實幾十年前呢，我見過阿劉永同阿戴良純喺一間便利店嗰度買嘢。當時嘅戴良純呢，啲皮膚真係好靚，睇落去呢就20歲到，好少女美，好純。咁當時見佢哋兩個呢就好恩愛嘅。咁後尾唔知咩原因，阿劉永呢就重創咗阿戴良純。
咁啊搞到離婚收場啦。咁另外佢第二任太太呢，就阿黎燕珊，佢係當年亞視嘅亞洲小姐冠軍嚟嘅，佢真人我都見過，佢曬黑咗嘅時候呢，有啲似菲律賓人嘅，不過係靚嗰種。咁但係都係啦，最後又好似話係家暴，咁又係離婚收場啦。咁阿劉永雖然桃花多，但係好似就夾雜咗一啲桃花劫。咁不過所有嘢都俱往矣啦，而家佢都70個外啦。嗱，據阿劉永自己講，佢話李小龍就教過佢嘅截拳道，佢又係李小龍嘅徒弟。咁我哋睇下劉永係學過啲咩功夫。劉永佢學過柔術，曾經喺學校嗰度呢，就教過啲同學柔術嘅。劉永亦係剛柔流空手道3段，又學過6合8法拳，又學過自由搏擊。佢仲曾經喺阿黃家達嗰間香港忍者行健練武館嗰度擔任總教練喎。咁佢嗰啲功夫呢，都應該有翻咁上緊噶啦。咁但係喺佢啲功夫度睇唔睇到學過截拳道呢？嗱，當時見阿劉永喺唐山大興嗰度呢，就睇唔到佢有咩特別截唔截拳道，就覺得佢啲功夫呢，就係空手道式嘅。咁可能當時阿李小龍未將截拳道教俾佢。咁佢係用翻自己學過空手道嗰啲功夫，喺唐山大興嗰度嚟去格鬥啦。嗱，我哋喺視頻聽阿劉永講阿李小龍嗰啲功夫係點樣嘅。佢話李小龍嗰啲截拳道呢，佢主要佢打拳呢係一收一放。點樣一收一放法呢？譬如佢出拳嘅時候呢，佢就將個人收緊。跟住打到去對方嘅時候呢，就放鬆一發勁，咁樣打落對方度嘅。佢話我哋普通人出拳打中對方，對方呢就會向後褪卸咗啲力。但係因為李小龍嗰個拳法呢，佢有疾勁啊，係用速度帶動啊。佢打中你嘅時候呢，掂到你嘅時候呢，嗰個勁未完全發出㗎喎。到咗一中嘅時候呢，佢一收緊發嗰個爆炸勁呢，你就射唔到佢幾多勁啦，所以你就傷啦。咁啊，劉永講得出呢樣呢，即係話李小龍真係同佢有講過截拳道嗰啲心法嗰啲打法。咁另外劉永又講啦，話當時呢同阿李小龍呢經常去跑步，阿李小龍呢一路跑就一路踢腳，佢話佢冇咁犀利。就一路跑一路打拳，咁佢講呢樣嘢呢都可信嘅。咁佢咁樣不停鍛煉呢，其實就增加嗰個肌肉記憶。咁呢個同截拳道嗰個練法啊，嗰個學習啊都吻合。咁又話李小龍呢嗰個舉重呢，嗰個力量好犀利嘅。佢話李小龍舉重係舉幾下啫。咁佢呢個呢，就係練習嗰個肌肉嘅爆炸力。咁佢講呢樣嘢呢，都吻合嘅。但係喺李小龍死咗之後呢，我哋見阿劉永拍嗰啲功夫片呢，睇唔到佢啲功夫呢有阿李小龍嗰個截拳道嘅特色。咁我哋就睇到一樣嘢啦，即係李小龍係有同阿劉永講過截拳道嘅理論，講過一啲嘅心法。但係未必好 detail。劉永憑呢啲理論，憑呢啲心法，自己亦都練唔到阿李小龍嗰啲拳法、嗰啲腳法。嗱，而家我見到好多視頻呢，有啲人就示範阿李小龍嗰啲功夫呢，其中佢哋就起咗個名叫背拳，即係話李小龍出拳呢係用腰背帶動嗰個力量同嗰個速度嘅。咁其實大部分拳都係腰背帶動噶啦。咁如果再講究一點嘅，就有力向下沉啦，有用胯法勁啦，有用丹田法勁啦，腰背帶到膊啦，咁樣出拳啦。
嗱，點解50年後好多人模仿阿李小龍嗰啲拳法呢？啲人模仿極呢，我哋都覺得唔係好似啊，硬係李小龍打出嚟呢就快啲嘅，同埋好似勁啲咁嘅。嗰啲模仿者呢，硬係就爭啲嘢，不過就講唔出爭啲乜。嗱，好似甄子丹模仿李小龍嗰拳呢，已經模仿得相當似噶啦。但係我可以講俾你聽，都唔係李小龍嘅心法。李小龍出拳有一樣嘢，佢係用骨折發勁嘅，呢一點好多人都唔係，甄子丹唔係，梁小龍唔係，所以你淨係模仿佢個外相呢，練極都練唔到嘅。咁除咗呢個骨折發勁之外，仲有其他嘢配合嘅。就算喺李小龍筆記嗰度都冇特別講，所以到今日都冇人打到李小龍嗰種速度同嗰種勁力。嗱，好似講翻阿劉永講，佢話李小龍出拳係一收緊一放鬆，到嘅時候再發爆炸力，聽落去頭頭是道。但係你點收緊呢？係用咩方法收緊呢？你話收緊啲肌肉，係收緊啲咩肌肉呢？呢度其實唔清晰嘅。放鬆，你打出去嘅時候放鬆，你放鬆啲乜嘢呢？你放鬆全身，唔清晰嘅。好啦，打中嘅時候先再收緊，發出個爆炸勁。你點樣將個拳收緊，發出呢個爆炸勁呢？亦都唔清晰嘅。所以佢好似講咗李小龍截拳道嘅心法，但係真實叫你練呢係練唔到嘅，因為有好多點都係唔清晰嘅。另外，李小龍嘅拳呢亦都需要呼吸配合嘅，喺呢一點呢都冇人講過嘅。如果真係識打拳嘅人，你出拳嘅時候嗰個呼吸配合好緊要。石堅同阿李小龍交手嘅時候呢，就睇到阿李小龍吸咗一啖氣，跟住呢就猛烈攻擊，攻擊到嗰啖氣呢將近完嘅時候就要換氣。咁呢度其實就睇到李小龍出拳呢係需要呼吸配合嘅，但係冇人講過嘅。啲人就成日話李小龍天生咁勁，佢資質高，佢練得犀利。呢啲嘢講咗等於冇講啊！你冇講過入邊功夫嗰個真正心法，點樣練法？嗱，我哋呢度綜合咗阿劉永嗰啲資料呢。你話阿劉永有冇跟阿李小龍學過截拳道，係咪李小龍個徒弟？喺度我哋就睇到劉永跟阿李小龍學過截拳道唔出奇，係李小龍嘅學生亦都唔出奇。但係佢所學嘅截拳道呢，應該學得唔會好深入，因為頭先我已經講咗啦。如果佢學得好深入呢，佢講嗰啲功夫嘅細節呢，應該可以 detail 好多嘅。但係呢度睇佢講呢，只係講到嗰個大綱。其實我哋教功夫呢，收徒弟或者收學生呢，係有少少分別嘅。我哋一般收大班嘅人呢，就叫佢哋學生，咁教嗰啲呢，都係基本嘢多啲。咁如果你真係將啲真傳教俾佢呢，嗰啲叫入室弟子，甚至你將你自己一生嘅功夫教晒俾佢呢，嗰啲就可能係承繼人，以前係叫掌門人。所以喺呢度就睇到劉永學阿李小龍嗰個截拳道，或者係阿李小龍嘅徒弟，都只不過係去到學生嗰個層次。嗱，喺度就諒解到啦。阿劉永點解到70歲過後呢，先肯承認學過截拳道係李小龍嘅徒弟？因為如果佢後生同人講佢係李小龍嘅徒弟，學過截拳道，但係真實你又 show 唔到截拳道嗰啲功夫出嚟呢，咁人哋可能調翻轉話你老作㗎喎。咁所以劉永後生就冇講啦。
喂，咁邢師傅，咁而家佢又講嗱，而家個人70個外啦，好多嘢睇通睇透啦。如果係真嘅嘢，咪照講咯。人哋點諗，人哋嘅事唔需要再理會啦。嗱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價值觀，我自己嘅信念同宗旨呢，就係我唔介意人用乜嘢角度去睇我，因為每個人喺呢個世界都只不過係一個過客。當你走嘅時候呢，所有嘢你都留唔低。咁點解人又會喺呢個世界出現呢？其實就係個天安排嘅。咁可能你落嚟係一個訓練，或者係一個考試，所以你做嘅嘢你就要向個天交代到。如果唔係，第日你返舊時嗰度呢，佢就算唔懲罰你，你可能都升唔到級噶。咁你落嚟人世間走呢一轉呢，就叫白行噶啦。人善人欺，天不欺，就係咁解啦。嗱，有啲人係好得意嘅，成日求個天保佑佢。嗱，如果你保佑我呢，我就會做呢啲嘢。咁其實你好似同個天交換。咁我哋講天呢，即係講神啦。其實個神係唔會同你交換嘅，同你交換嗰個係魔鬼。神就只係睇你一點誠嘅啫。有一句說話叫做心誠則靈，但係魔鬼就唔同啦。你進貢啲嘢俾我呢，我就幫你做到乜。所以你做啲嘢，只要係問心無愧，個天係有眼嘅。正如葉迎飛嗰首創作歌曲，結局也非真。深宵夜念，午夜低回，為了誰大家好，我係葉迎飛。成龍曾經喺貪身，有幾多悔恨，昔日恩情盡化煙，人漸遠去，愛海誓盟，我多少青春，到今日明白結局也非真。一生顧慮，原是我未能。如果喜歡我影片，請按訂閱。喺度順帶一提呢，你撳訂閱之餘呢，隔籬有個啷啷，你撳埋嗰個啷啷呢，第一時間就睇到我影片啦。多謝支持。